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就先將頭1個鐘嘅時間交俾溫醫生講一講脊椎健康嘅問題先。好，唔該晒阿 May。咁就 Hello 各位好。咁就我係 William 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即係可以叫我做係啦，溫醫生又得啦，Dr. William 都得嘅。咁就首先自我介紹一下啦。咁我自己咧就係喺美國西北大學呢個脊骨神經科醫學院咧就博士畢業翻嚟香港咧就執業嘅。咁咧就我亦都喺加拿大多倫多即係外國啦、北美啦。咁啊即係係榮譽學士啦。咁就亦都喺美國考咗嗰個我哋叫脊醫嘅牌照啦。咁咧我會講解少少有關啲我哋脊醫同物理治療師同骨科醫生一啲謬誤啊，即係大家可能即係聽過啦，不過未必好認識我哋做啲乜嘢。嗱，咁我咧而家當然係一個註冊嘅脊醫啦喺香港。咁啊，其實香港咧就唔多嘅嚇。咁就義務工作咧，咁我之前就係有7年咧就係做職業脊醫協會嘅副會長啦。咁啊係去promote 下我哋香港嘅脊醫行業啦。咁我亦都試過做過美國08年奧運足球隊嘅隊醫嘅脊醫啦嚇。咁就而家有2個公務嘅工作咧，就係公共事務論壇嘅成員，同埋咧我係一個保安部嘅婚姻監理人上訴委員會事嘅一個委員嚟嘅。咁雖然大家唔知呢係乜嘢嚟嘅，不過唔使理佢嘅，因為唔係好多嘢做啊。咁啊，不過即係本身就話有啲人可能喺婚姻監理人投訴方面咧，就會追索，就會嚟到我哋嗰度喎。咁係咪婚姻監理人多數都係辦喜事㗎嘛嚇？好，除非你炒個場婚事先會揾到我嘅啫嚇。咁所以變咗就應該我哋就好少工作嘅呢樣嘢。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就介紹下其實我哋脊醫即係呢個歷史啦。咁其實咧，我哋脊醫呢樣嘢咧係源自於美國嘅。咁係一個美國嘅醫學嚟嘅，其實唔係中醫，唔係普通本身嘅西醫嚇。咁我哋咧1895年咧已經有喺美國開始㗎啦。咁至今咧都已經係119年啦，就係120年啦。咁我哋嘅脊醫之父咧叫龐馬醫生。咁佢咧就係 D.D. Palmer 啦，係我哋嘅創辦人啦。咁其實我哋創辦呢個科學咧，有啲第一位病人咧係出自於咧唔係脊骨嘅問題嘅，係啦，大家要係啦，即係搞清楚啦。咁咧我都會講解點解原來呢位失聰咗17年嘅病人咧，亦都曾經接受咗好多唔同嘅治療啦，包括西醫嘅治療啦、食藥啦，甚至乎以前100幾年前嘅美國咧係用巫術嘅。咁好多都即係做唔到啦，係醫唔到佢。咁就遇到咧就龐馬醫生。咁佢遇到龐馬醫生咧，就發覺咧同佢檢查，發覺原來佢個頸椎咧，即係頸部嘅頸嘅脊骨咧，發覺有一啲我哋叫錯位嘅問題。咁所以咧，從而咧令到導致到佢咧後天咧係有少少個聽覺有啲障礙而失聰嘅。咁咧佢咧發覺呢個問題咧，就將佢嘅脊椎咧做一啲脊骨嘅矯正。做一啲整脊嘅治療，咁咧最終咧佢就恢復翻聽覺出嚟。咁所以咧發覺咧原來哇整咗一個脊骨，即係調整咗咧，可以令到一個內科嘅器官咧係可以健康翻出嚟。咁所以咧從而之咧就喺美國咧一路咁多年就做咗好多研究嘅。不過咧由於當時美國咧都係由西醫去主導嘅，咁所以咧都係食藥啊、打針啊、做手術啊呢啲咁嘅醫學。咁所以咧變咗咧脊醫咧就一路未有咁嘅機會咧去做一啲好多嘅科學嘅研究，證明咧整脊係可以治療到一啲病症嘅。咁直到1978年咧，先我哋咧有第一本嘅科學嘅證據，話脊醫呢個調整咧係可以幫到腰痛啊、頸痛啊，甚至乎好多其他甚至乎內科嘅一啲問題嘅。咁去到86年咧，先真係有一個即係一個科學嘅研究啦，去
證實呢一個科學啦。咁去到90年代咧，脊醫先喺美國咧開始有一個聯邦嘅金錢咧去實行一啲研究同埋學術性嘅發展嘅。咁所以其實咧，如果照計翻咧，對比於其實普通嘅西醫或者甚至乎中醫咧，咁我哋脊醫咧真係一個非常之新嘅醫學啦，因為只有20-30年嘅歷史嘅啫啊。好啦，咁脊醫其實係乜嘢咧？我哋成日聽脊醫，咁第一咧，我哋就唔係物理治療師，係啦。咁物理治療師咧係需要，因為治療師係需要係由一個醫生去斷症，咁咧就可能咧要叫佢咧去做一啲治療啦。我哋唔係物理治療師，物理治療師多數都可能會醫一啲即係受傷嘅傷患啦，或者係一啲復康啦。我哋又都唔係骨科醫生啦。咁骨科醫生咧喺外國咧就屬於係一啲創傷嘅骨科嘅，即係話我哋而家斷咗骨、撞車、甩咗臼，或者視乎咧你係可能有唔好彩生咗骨癌咁樣咁骨科醫生咧就會幫助咧係你可能要做手術啊，做一啲比較即係再專科嘅一啲醫學啦。咁我哋亦都唔係中醫啦，所以我哋其實就唔會，亦都唔係鐵打啦咁不過咧有時咧我同啲婆婆公公咧都會同佢哋解釋嘅，因為咧佢哋唔識咩叫脊骨神經咩叫器官咁樣嘅。我有時咧就同佢講，我就係鬼佬鐵打啦，係啦。咁呢個比較佢容易去接受啲，雖然我哋同鐵打都有啲分別咁不過咧比較叫做接近㗎啦咁我哋咧一門西方嘅醫學啦，咁就其實喺美國咧都歸納於我哋叫另類醫學嘅，即係唔屬於係一個主流醫學，即係唔係西醫食藥你出去抹下口探個熱打針嗰啲咁不過咧，我哋呢個醫學咧亦都係喺北美咧未來20年其實最有前途嘅行業嚟嘅。點解？因為人口老化啦，其實都唔係喺美國喺香港都係其實。咁所以咧就人口老化啦，亦都越嚟越多都市病啦。咁所以變咗咧，脊醫喺呢方面咧都會可以彌補到骨科醫生物理治療即係一啲嘅其他方向嘅治療啦，可以好啦，其實脊骨神經醫學咧，咁同其他即係骨有啲咩嘅唔同咧？咁其實咧，世界衞生組織咧一早已經承認呢樣嘢咧係一個新嘅一個醫學有個理論嘅，就係我哋咧係關於呢3個比較常，即係我哋成日講嘅。就係神經啦，神經反而係一個等下你都睇下，肌肉啦同埋骨骼嘅，咁就係話成個神經、肌肉同埋骨骼嘅系統咧，我哋係可以對成個人嘅健康咧係作於一個診斷啦、治療同埋預防嘅一個衞生嘅行業。咁我哋咧嘅強調咧，亦都係用手去做治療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包括咧可以係矯正一個關節啦，或者咧你成日可能要聽咧手法嘅矯正啦，尤其是咧對於一啲錯咗位嘅一啲關節去調整啦。咁英文咧我哋就叫 chiropractic，CH 咧就唔讀 chi 嘅，我就讀 K 嘅，因為本身咧 chiropractic 呢個名咧係一個古希臘嘅詞語嚟嘅，即係話咧我哋用手去醫人嘅醫生係啦，所以咧就用脊骨神經醫學呢樣嘢。好啦，咁亦都世界衞生組織咧，亦都係開始，亦都係喺2005年咧就開始有一個鑑定啦，就係話我哋嘅一啲培訓嘅基礎同埋安全嘅指南都係同時間2005年咧度即係走出嚟啦好啦，咁脊骨嘅醫學咧，我哋係唔需要用藥物嘅，所以有啲人問我Dr. William 你又唔需要用藥物，又唔需要做手術，咁點醫人咧？咁等陣會講下點解可以醫到人唔需要用藥物啦，唔需要用手術嘅。咁我哋嘅對象咧，其實係整個人，並非個別嘅器官。即係話咧，就算你條頸有事，我唔係為咗醫你條頸咁簡單，係啦，因為成個人咧係整體嘅。等陣我都會講解點解成個人係整體亦都係非個別嘅病症啦，即係等於你頸痛唔係真係完全醫咗呢個頸痛，冇咗痛就叫醫好啦。其實我哋脊醫咧最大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幫助咧每一個人咧步向健康啦，係不正常嘅脊椎咧嘅位置或者運動嘅功能咧係可以影響成個神經系統嘅運作嘅。即係話咧，我哋咧嘅脊椎咧係中國人成日都講啦，脊椎係大陣啦，
係啦，因為大陣咧入面主宰咗神經線就控制晒我哋成身嘅器官同埋健康啦。咁呢個都係非常之緊要嘅一環啦嚇。好啦，咁就好啦，呢啲其他理論咧就唔需要多講。咁我哋脊骨嘅療法咧，即係脊醫喺香港咧，其實1981年已經有㗎啦。咁當時咧，我哋仲未可以註冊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唔可以叫自己嘅醫生啊。咁不過咧，去到1993年咧，註冊脊醫註冊條例通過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用註冊脊醫或者一個脊骨神經科醫生嘅銜頭咧去到行醫啦。咁咧而家我哋咧呢個脊醫管理局去監管我哋嘅醫學嘅。咁啊，2013年咧、14年咧，咁我哋其實亦都屬於咧，我哋本港都冇話4大咧，係我哋都屬於一個基層醫療嘅醫生，即係話咧，你係唔需要去有一個轉介咧，都可以嚟揾到我哋嘅醫生嘅。係啦，入嚟嘅朋友隨便揾位坐啊！好啦，咁就好啦，我哋4大醫療西醫咧、中醫、牙醫咧就佔可能咧9%啦。咁脊醫咧，其實我哋直至現時為止咧得2個醫生咧就喺香港執業嘅啫嚇。咁所以咧對比除翻我哋700萬人口咧，一個醫生做幾萬人都唔得掂嘅嚇。OK， 咁所以就即係嗰個需求都非常之大。好啦，咁脊骨神經個醫學咧就基於咧有2個理念咧係可以醫到人。第一就係我哋身體嘅智慧，英文叫 innate intelligence。咁啊，咩叫身體嘅智慧咧？身體嘅智慧咧，即係話，當而家好似好多人啊，我哋嗰個溫度，身體嘅溫度會上升，咁我哋嘅身體會做啲咩？希望唔好咁熱啦，冷卻啲啦，就會流汗啦，係咪啊？好啦，如果你太凍啦，開始嗰啲我哋嘅皮膚就會起毛孔豎起啦，啲毛囊豎起啦，咁我哋可以即係保溫啦咁就令到我哋嘅身體咧可以作出一個即係長時嘅一個平衡嘅咁咧或者我哋有時界傷咗、受咗傷，咁唔係我哋啲藥膏加冇令到我哋好翻，係因為身體知道嗰個位受咗傷，所以我哋先會作出一個修補嘅啫呢個就係我哋身體嘅智慧。係啦，每一個人類，如果你係人的話咧，都可以有呢一個智慧嘅。好啦，第二咧，呢個都幾奇怪啊！身體係最好嘅醫生，反而咧我成日都講咧，我係幫你自己醫好自己嘅。所以咧，其實真正醫好你嗰個咧，唔係我，係你自己嘅身體、自己嘅神經系統、自己嘅氣健康，自己恢復翻出嚟嘅。咁所以咧，有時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咧。感冒去睇西醫叫你做咩？休息多啲啦，翻嚟飲多啲水啦，唔好咁夜瞓啦咁其實唔係因為啲水令到你好翻啦，係你身體去休息之後咧，個新陳代謝咧令到你康復。咁所以其實身體咧呢個醫術咧非常之係非常之強嘅。咁我哋點樣可以運用身體嘅智慧同埋我哋身體係最好嘅醫生咧？其實最緊要咧。就係靠呢副嘅神經系統啦，因為咧神經系統咧，我哋嘅呢個智慧咧，就係由個神經系統嗰個信息咧一路運行我哋嘅身體，佢一路檢查緊我哋嘅器官有冇問題，或者對於我哋外界嘅環境有冇一啲轉變，去作出一啲改變。咁所以我哋神經系統咧，反而係主宰我哋成個健康嘅最根源。咁所以咧，你睇下呢幅圖咧，咁我哋嘅神經線咧都係通往好似血咁樣咧，血管咁樣咧，通往全身嘅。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個神經系統，亦都係我哋咧整個生命咧係第一樣嘢，第一個器官去製造出嚟嘅。嗱，當第一天精子與卵子結合嗰陣時咧，受精之後咧，反而我哋你見到咧，我哋一個胚胎嘅形狀咧，其實係我哋嘅中樞神經個形狀嚟嘅，包括我哋嘅腦袋啦，同埋我哋嘅脊髓，咁會有一個蝌蚪形咁樣，仲未有骨啊，仲未有我哋啲關節啊咁樣嘅咁第一樣嘢做出嚟，梗係最緊要㗎啦。咁如果唔係，你唔需要第一個器官做出嚟啦。咁去到60日咧，我哋先開始有啲骨肌啊，我哋啲肌肉咧去包住呢個神經系統
咁就令到我哋成為一個人啦。OK， 咁所以個生命嘅創造咧，其實都已經係剖析咗咧。其實我哋呢個神經系統有幾緊要啊！即係話我哋整走呢個神經系統，基本上就唔可以真係生存啊！好啦，咁我哋神經系統出面係啲咩嚟嘅咧？就係、是、我哋嘅脊椎啦。所以點解脊椎都係一個非常之緊要嘅器官？好啦，咁其實脊椎咧，小朋友方面咧，呢度咧我括住小童啊。咁其實小童咧就因為咧我哋啲脊椎係小朋友嗰時咧仲係一塊塊嘅。咁啊，所以咧變咗咧，小朋友就有33節嘅脊椎啊。咁如果咧我哋係大人咧，就只係我哋唔計盤骨咧，我哋其實就有24節嘅脊椎嘅。分別咧就係、是、頸椎有7節，胸椎有12節，腰椎有5節。好啦，咁啊做個互動先。有冇人知道頸椎第一節喺邊度啊？頭顱骨底啊，好啊，可唔可以指到俾我睇啊？即刻摸下先，不過我咁樣睇唔到嘅喎。嗱，其實咧我哋嘅頸椎第一節咧，就啱啱喺個頭顱骨啦。嗱，頭顱骨後面有兩個後尾枕啦，有個兩個骨啦。但係佢一寸到凹咗落去嗰個地方咧，入面其實就係我哋嘅頸椎第一節嚟嘅。其實真正咧就唔係好摸到嘅，因為佢係幾深下嘅。OK， 你摸到嘅地方咧，其實係兩邊嘅肌肉。嗱，咁啊有時咧頭痛，我哋呢兩邊嘅肌肉會點啊？硬晒啦，有時頭痛係可以按下呢兩條嘅肌肉啦。咁同我頸椎第一節咧都有啲關係嘅，因為咧其實肌肉都係黐住啲骨嘅啦。咁啊好啊，頸椎第7節咧，中醫係叫大椎，英文叫 C7 C7。咁啊因為頸椎叫 cervical。咁啊頸椎第7節差唔多喺我哋嘅領呔，即係我而家個領呔位之下咧，你後面覺得膊頭咧最突嗰嚿骨咧，大部分嘅人咧就係頸椎第7節嘅所在嘅。不過咧，有時咧好得意嘅，我有啲病人咧問我：喂，溫醫生，我呢個第7節咧歪咗出嚟，突咗出嚟喎。咁咧其實咧唔係真係，有啲人真係唔係真係歪嘅，或者突咗出嚟。其實只係因為你嘅姿勢有所改變，所以先會令到呢個叫大椎嘅一個刺突咧。刺突嘅意思咧就係我，因為咧打一啲模型咧就係話我哋嘅脊椎咧呢度有兩節腰椎嚟嘅。咁就後面咧突出嚟嗰啲龍骨嗰啲咧，就我哋叫刺突啦。咁就咧係平時我哋喺中間摸到我哋條骨嗰個位咧，就係呢啲突出嚟嘅地方。咁樣佢咧本身天生咧 C7咧呢個頸椎第7節都係大隻啲嘅。好啦，咁咧胸椎咧12節咧就係由頭先咧當然繼續數落去啦。咁啊由頸椎咧個胸廓咧，我哋就一路落到去中腰呢個位置嘅。咁其實胸椎嘅意思咧，如果係大家拆自己胸椎出嚟咧，就有啲肋骨連住喺度嘅。咁啲肋骨就係保護個肺啦，同埋嗰個胸廓啦、心臟啦呢個地方，咁啊叫胸椎。咁啊第三個地方咧就係腰椎，腰椎就5節啦，就係 L1、2、3、4、5啦。咁啊腰咧就由中間呢度開始咧，就差唔多落到去皮帶個皮帶位啦。咁所以有啲人咧亦都係啦，喂醫生，我呢度咧尾龍骨咧好痛喎，咁係錯誤嘅。呢個完全唔係我哋嘅尾龍骨，呢個只係我哋嘅腰椎第5節，係啦。我哋所謂嘅尾龍骨咧，其實我哋指嘅係個尾椎，係啦，差唔多係咧，差唔多去到個盤骨個底嗰度咧，個差唔多咧，即係個 pat 中間個罅嗰度開始，嗰個先係嗰個尾椎，係啦，嗰粒滴，即係一粒滴仔嚟嘅啫。但係佢即係成人咧，大概係半寸到咁多嘅啫。咁有時咧，有啲人如果咧萬一唔小心咧，成日跣親跌過咧，跌到個尾椎可能塞咗佢個會會歪咗位嘅喎。咁所以咧，平時我哋坐啲硬嘅凳咧，好似而家呢啲凳都唔係好，即係好有軟熟感咧，就會覺得中間好似揞住咁嘅。咁呢個就係嗰個尾椎啦。好啦，咁介紹咗脊椎嘅構造咧。咁其實脊椎嘅作用咧就有3大功能。第一，當然咧就係我哋嘅大陣啦，背部嘅主幹，差唔多咧係我哋成個人嘅身體嘅成棟樓，呢棟樓嘅主幹嚟嘅。除非我哋曱甴，係啦，我哋曱甴如果係爬喺度咧，就唔需要呢條主幹嘅。咁所以咧，我哋嘅脊椎要保護我哋嘅中樞神經，保護我哋中央神經系統。由個腦袋咧，個中樞神經就會經過脊骨咧，一路落到去個尾椎嗰度。咁神經系統咧，當然就係控制我哋
同埋協調我哋嘅器官同埋我哋肌肉嘅運行啊。好啦，咁我哋嘅脊椎咧嘅分佈啲神經線咧，亦都係會負責去感官嘅。啊，除咗我哋喐之外咧，都要感覺我哋嘅周圍。嗱，你見到綠色嘅地方咧，就係頸椎 C345控制嘅地方。咁所以咧，有啲人士咧條頸有問題咧，佢會發覺佢嘅手臂可能係某啲手指臂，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嘅手板咧，譬如手指公係 C5、C6控制嘅，食指同第3隻手指咧就係 C7 控制嘅。或者第4同第5隻嘅手指咧就 C8 控制嘅，咁即係差唔多咧，去到即係中間呢個位置咧有問題咧，先會令到你啲手指麻痹嘅。咁所以咧有時小心咧就係話，你發覺長期麻痹隻手，不過條頸有啲人咧冇乜病症嘅，梗唔會話點樣痛啊，冇乜話即係有好多疾病嘅條頸，其實都反映住咧你個頸椎已經有少少毛病，所以唔好忽視啲手腳麻痹。好啦，胸椎咧就係身體啦，其餘嘅部分啦，藍色嘅地方啦。咁另外咧，紫色嘅地方咧就由腰椎控制嘅。咁所以有啲人咧落到去腳趾公、小腿側邊麻痹咧，其實都同個腰椎可能有問題有啲關係嘅。後面咧就係我哋咧嘅大髀位啦，同埋小腿腓腸肌嘅位置咧，就由我哋盤骨嘅神經線控制。咁所以咧，我哋作為醫生咧，都需要咧去斷症咧，就係判斷咧，究竟你有時啲手腳麻痹啊，或者係你啲腳痛啊、手痛啊，會唔會唔係隻手腳有問題，而係個脊椎有問題？好啦，咁呢個圖咧就係代表脊骨神經線控制我哋其他嘅器官啦。因為頭先我講脊骨神經控制亦都好緊要，就係啲內臟。咁所以咧，啲頸椎咧就控制高啲嘅地方啦，比較近啲頸啦，就係甲狀腺啦，我哋嘅喉嚨啦，咁就甚至乎我哋嘅面部嘅腺體啦，有啲人咧頸椎第一節出現一啲問題咧，亦都會頭暈啊，會耳鳴啊，咁呢啲都係會有啲咁嘅毛病嘅。咁之後落到去頸椎胸椎3、4、5節咧，就控制心臟同埋個肺部啦。去到 T6咧，胸椎6、7、8節咧就控制啲肝臟、胃啦。再落咧，腰椎就控制啲大腸啦，同埋生殖器官啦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常見咧，就係話有時咧，有啲病人咧，佢啲器官不嬲都唔係好健康嘅。例如佢個胃成日都嘅，成日都有氣嘅。不過可能咧已經去過醫院照過胃鏡啊，中過菌啊，樣樣都冇事喎。咁都仲係有咁嘅問題咧。有時我哋咧脊醫咧會喺 T6、T7、T8 嗰度咧會揾到一啲脊椎嘅問題，例如錯位。咁所以咧，有時呢啲地方咧，我哋都會稍作去矯正咧，發覺咧個病人咧逐步個胃嘅健康都會翻嚟，係啦。咁呢個都係常見咧，脊椎嘅神經咧係控制其他器官嘅健康。咁呢個都可以俾大家咧今日一個即係一個係啦一個思維咧，唔好諗住脊骨有問題就一定係頸痛腰痛。其實我哋啲器官有可能會被影響到嘅。好啦，咁脊椎嘅活動單位咧，咁咧呢度我都攞咗兩個模型咧，就話可以大家傳去睇嘅。一個喺呢邊啦，可以望下。呢兩節咧就係腰椎啦。咁上面點解我會整到透明咧？個節咧就因為可以你望到咧上面咧睇落中間嗰度咧就見到自己個椎間盤嘅，係啦。個椎間盤咧中間咧就係個白色嗰個軟腍腍嘅物體。嗱，咁咧就可以傳過去俾大家睇。咁脊椎骨咧就兩節啦，中間咧有一個虛位咧就係椎間盤啊。應該成日大家都會常聽見有啲椎間盤突出症就會喺呢啲地方發生。咁其實佢本身咧就係都一個軟組織嚟嘅。咁後面咧就有一個神經孔，即係話咧有個窿嘅。呢個窿咧就係我哋嘅脊骨神經咧必須走出嚟嘅地方。咁咧就係控制我哋其他嘅器官㗎啦。咁就呢個就係我哋脊椎活動嘅單位，即係兩節嘅脊椎加個脊椎椎間盤，同埋加一對嘅神經線。好啦，咁問題就嚟啦。正常嘅脊椎咧，佢一個排列咧
就應該係好似起樓咁樣咧，一層一層咁起上去咧就好對齊嘅。咁亦都個椎間盤咧就唔會咧受壓嘅。咁不過咧，我哋叫英文叫 subluxation， 即係一個脊椎嘅錯位，就係會咧脊椎呢個誇張法呢個大，呢個咁樣咧應該都唔喐得㗎啦呢個。我哋嘅脊骨咧係有少少褪咗位，反而咧有啲人會特別問我，喂，錯位同移位咧有咩分別咧？其實移位咧喺骨科入面咧就真係好似呢一個咁咧，真係好似甩咗臼咁。其實錯位咧就唔一定真係成個歪咗，可以係咧好似平時你睇啲門鉸咁，你望落個門鉸嗰度咧係直嘅，即係嗰幾個關節直嘅。不過你一開合咧，一開到門咧，你發覺會有啲位即係開合個制動咧有啲問題，咁嗰啲都叫做錯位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脊椎咧都可以排列咧係正常，不過我哋嘅活動咧就會受阻嘅。咁嗰啲都係有問題嘅脊椎嚟嘅。好啦，咁不過咧，如果去到咁嚴重咧，就一定會壓到我哋嘅脊骨神經線。咁所以咧就會引發咧可能一啲麻痹啊、痛症啊等等嘅病痛。好啦，咁點解我哋啲脊椎咧會咁樣去錯位或者歪咧？等人都會講嘅。不過咧，首先我要介紹嘅咧就係我哋脊椎嘅一個正常嘅生理弧度。呢個咧反而我係會首先講嘅，因為脊椎嘅生理弧度咧，本身我哋人咧呢一條脊椎咧打側睇咧就一定有個弧度嘅。頸椎咧就有一個叫前突，胸椎咧有個叫後突，即係向後彎。腰椎咧亦都有個向前突嘅脊椎，就形成咧一條 S 型嘅喺側邊睇下。咁呢個其實好緊要嘅，因為咧呢個弧度咧係幫我哋避震嘅。咁我哋好似彈弓咁，因為人係要喐，所以先要避震。咁其實我哋避震啲乜嘢咧？避震啲咩器官咧，或者咩部位咧？頭啦，冇錯，因為人個頭其實係幾重啊？大家有冇人試過自己放下頭？不過唔好翻去即刻即係擺喺網上面，我覺得幾好笑喎嚇！你唔好話係我教。不過咧等陣都會講嘅，其實個頭都幾重下。不過咧，因為人類咧，當係我哋個即係脊骨嘅發展咧，係當我哋胚胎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嘅脊骨係冇乜頭先我講嘅 S 嘅弧度嘅，即係話呢個嗱，呢個 BB 嘅胚胎咧，仲喺個媽嘅肚度咧，個頸椎呢個係頸椎，呢個係胸椎、腰椎，呢邊睇下嘅。頸椎、胸椎、腰椎同埋個盤骨，只係一個 C shape 嘅，即係只係一條嘅弧度。好啦，咁第一條頸椎弧度係點樣開始先咧？其實係 B， 就係將，因為我哋要爬BB 一定要經過一個爬咧，先可以識得企嘅。點解啊？其實因為我哋一定要形成呢個頸椎弧度咧，托起個頭，我哋個頭先唔會成日望住個地下噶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咧。一定要將個頭升高嗰時咧，就形成頸椎呢個向前突嘅弧度啦。好啦，到12個月之後，開始我哋嘅骨骼咧，或者啲肌肉咧開始有力咧，可以撐得起我哋成副脊椎嗰時咧，我哋嘅腰椎咧就要同頸椎相對咧，我哋人類先可以正常企喺度平衡嘅。因為我哋唔係馬騮精，我哋唔係猩猩，所以咧我哋要咁樣平衡咧，就必須要有呢個弧度去承托我哋個頭嘅重量。所以咧，其實呢個弧度好緊要啊。好啦，不過點算咧？平時嘅你係咪咁樣㗎？係咪好樣衰嘅？我成日咧話咧，喂，你做咩成日聞個電腦咧？個電腦唔係好香嘅啫 ，OK？ 或者而家大家係咪成日攞住啲手機耷低頭？都係會伸長條頸咁樣。其實咁樣咧好弊嘅，因為咧你係會令到頭先我講嘅頸椎咧係會喪失咗弧度，而我哋嘅頭顱咧有成好似一個保齡球咁重嘅。OK， 保齡球有幾重啊？
輕嗰啲8磅啦，即係俾女士碌嗰啲8磅啦，男士可能12磅啦。OK， 咁其實咧咁重嘅頭咧，你試下擺喺自己嘅手度攞住保齡球全日，睇你隻手會點樣？係嘛？好啦，如果頭先好似頭先嗰個人咁，將嗰個頸向前中，咁我條頸會點咧？即係差唔多你將隻手攞住保齡球擺喺前面全日，咁我個手嘅肌肉應該都幾疲勞下，係咪啊？嗱，咁咧所以咧其實有啲研究嘅就係話咧，當我哋個頭骨有10至12磅重咧，當我哋嘅頭部向前伸每一寸，我哋嘅頸咧就會受壓嘅增加㗎啦。咁咧，如果我哋長期不良嘅姿勢咧，我哋嘅頸椎咧可以達到20至30磅重嘅。即係話咧，你定住你個頭咧，我哋個頸椎要受20磅至30磅嘅力。咁如果你每一年都係咁樣去做一個壞習慣姿勢，你啲頸椎會點咧？退化啦，係咪？等陣會講散骨刺啦。啲肌肉點解幫我做完一樣嘢，有啲硬晒咧膊頭？就因為我哋啲肌肉咧係要拉住個頭，唔俾呢個頭跌落地下。OK， 所以先要掹住，所以先會緊，先會脹嘅啫。啊，咁所以呢個咧，嗰個頸嘅位置咧，個弧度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好啦，嗱呢兩度咧就有個 X 光片，左邊咧就係正常嘅弧度嘅頸椎，呢個係打側睇嘅。咁咧骨同骨中間咧就有一個虛位，因為 X 光影唔到啲椎間盤嘅，只要影到一個虛位就係我哋嘅椎間盤。咁佢嘅高度咧就係好健全嘅嚇，咁啊呢個正常，左邊係正常嘅嚇。右邊嗰個咧，我哋叫做太過直啊條頸，即係話喪失咗個弧度。本身個弧度咧應該係咁樣，係一個 curve 啦，喪失咗弧度太直啦。咁你見到咧個頸椎咧，佢嘅距離咧骨同骨中間都係蝕咗啦嚇。呢啲脊椎咧，嗰啲椎間盤已經蝕咗，同埋咧就生咗少少骨刺出嚟。咁所以咧，有時有啲人嗰條頸本身冇乜病徵嘅，不過可以做檢查，影個 X 光，發覺咦你個 report 寫住你個頸太直，弧度喪失，咁啊加埋C5、C6、C7有骨刺咁樣，咁之後你就會問下醫生，發生咩事咧嚇？點解會我都唔痛啊，冇乜受傷，點解會即係退化咧？其實就同呢個弧度喪失有啲關係嚇。試下做一個好簡單嘅實驗，伸直隻手指，攞啲食指出嚟，知唔知邊隻係食指啊？OK， 講笑嘅 OK。嗱呢個咧就將隻食指咧彎曲佢，然後咧揾個拳頭喺你隻手度撳落去，放鬆啲關節，你發覺咧有啲彈力嘅，就係我嘅頸椎嘅弧度。不過如果我哋直頸咧，伸直晒手指，繃直隻手指，再用個拳頭壓落去咧，你會發覺自己啲關節佢會受晒啲力。咁即係話，如果你長期好似我頭先咁伸長條頸、直頸啊，係啦，咁你日日都係咁樣去做嘢咧，咁其實你嘅關節就一定係勞損緊，所以唔使一定咧係孭重嘢或者係意外受傷，你都會勞損緊你嘅頸椎。好啦，咁除咗勞損嘅頸椎之外咧，原來不良嘅姿勢咧，即係話咧將個頭伸長咧，原來仲有問題嘅喎。睇下先，肺部容量降低最少20至30%。哇！呢個好緊要喎，因為咧你吸一啖氣咧少打，即係同正常打個8字同埋7字。好，咁我哋個肺係我哋做咩？吸氧氣啦，係咪？俾我哋啲血啦，等我哋精神啲啦，帶氧嗰啲肌肉先可以運作啦。好啦，咁啊做個實驗啦，不如大家咧試下自己寒背啦，你最醒啦，即係唔使喐啦，因為已經寒咗過去。嗱，咩叫寒背咧？將個下巴伸出嚟，即係好似我頭先咁咧，好肉酸嘅，係咪擺上網啊？你哋但係條頸伸直咁樣向前，兩個膊頭向前咁樣烏少少，平時即係笑好似好攰咁樣，試下咁樣深呼吸。然後呼氣，好頂我，頂住我 ，OK， 好啦，試下不如挺直自己，坐直翻。嗱，我哋英文叫 tuck chin， 即係話將個下巴咧收翻少少入去，將兩個膊頭打開啲啲，試下再深呼吸，然後呼氣，
係咪啊？啖氣都唔同啲嘅。其實咧呢個姿勢咧，好取決於我哋嗰個肋骨咧，究竟可唔可以係擴張嘅。所以變咗，如果試想像你平時都係成日寒住個背咧，加埋呢個肚咧，仲突埋個肚出嚟，咁肉酸添。OK， 咁所以咧變咗，其實你自己嗰個肺容量咧都會越嚟越低嘅。咁即係話你亦都影響緊你自己啲帶氧嘅功能。咁所以變咗咧，寒背或者不良嘅姿勢後果係幾嚴重下。咁啊提上咗亦都提早患上呢個脊椎錯位咧，即係話會歪啦，同埋自己個人咧都開始失衡啦。咁所以咧，其實連個膝頭哥咧，有時因為咁樣企得唔啱咧，都會導致到佢勞損嘅。好啦，咁呢個不良嘅姿勢咧，短期同長期嘅影響咧，就話短期即係冇乜所謂啦，即係可能有啲錯位啦。等陣我都會介紹下點樣即係檢查下啦，知道自己其實係咪歪啦。第二咧，如果係長期嘅影響咧，就會開始有個體態嘅改變，即係話你寒咗背，我叫你企直，你都企唔直嘅，你都仲係寒住，即係已經變咗形㗎啦。咁啊，或者呢啲骨骼入面嘅病理開始即係已經係出現啦，例如骨刺啦、椎間盤突出啦、手腳麻痹啦、坐骨神經痛呢種種嘅脊椎毛病啦，係同我哋脊骨有啲關係。好啦，再嚴重啲咧，就真係咧影響我哋頭先嗰啲交感神經啦，即係我哋不自律嘅神經係我哋自己本身控制唔到嘅，就係可以影響我哋心肺功能啦、神經系統啦、消化功能啦，種種一啲內科嘅問題。好啦，咁所以其實個影響係幾大嘅呢個姿勢。好啦，我呢度咧就帶俾大家咧，呢21世紀咧，如果大家人類覺得係進化論咧越嚟越，我哋係猿人慢慢變成直立式嘅人類，而家我哋調翻轉咧，開始工業嘅革命，甚至乎電腦嘅時代，而家我哋慢慢就寒翻背落去，即係我哋要變翻做猿人。所以咧都幾弊嘅呢個問題。咁所以點解即係脊醫呢一行咧？如果大家有小朋友咧，係啦，或者係想轉行咧，做醫生咧，歡迎佢哋加入脊醫嘅行列，因為係啦，一定係好多人有問題嘅。好啦，咁其實痛症咧係幾時發生咧？其實咧未去到好嚴重咧，個身體係唔會有痛症嘅，因為痛症呢個警號講俾自己身體聽，喂，有啲嘢有問題喎。你要修補佢喎，如果唔係繼續會影響自己嘅器官或者係身體嘅毛病嚇。咁神經線受到干擾啦，有時咧有啲醫生會話：喂，你壓住神經線。其實咧，我哋做啲解剖學咧，甚至乎一啲退化得好犀利，我哋做咗解剖學咧，發覺啲神經線咧唔係真係俾佢壓住嘅，只係咧可能係影響咗神經嗰個組織嘅周邊嗰啲組織，令到佢發炎，所以先會影響咗神經線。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話咧係神經線受到干擾。好啦，第二咧就係話咧脊骨嘅關節錯位，即係話等陣我都講多少少，因為呢個係同脊醫係有直接嘅關係，就係話佢係會棘住啦，咁令到我哋嗰個活動能力咧會降低嘅。好啦，第三咧係生骨刺，如果生骨刺亦都引起個神經線干擾咧，都會痛嘅。或者咧，我哋係引發骨肌系統嘅失調，即係話咧，我哋骨同埋肌肉有個失衡嘅問題咧，都會令到我哋開始有痛症嘅。好啦，咁引發咧我哋肌肉同埋骨骼嘅毛病。好啦，咁點解人係會歪咧？好啦，人會歪咧有5大類。第一，缺乏運動。邊個人覺得自己都係缺乏運動嘅？舉手。哇，咁多嘅，死喎！係咪好忙啊？係咪好攰啊？呢啲藉口我成日都聽嘅，每一日都係。咁缺乏運動咧，而家政府就講啦，即係一個禮拜唔該都做翻2日30分鐘嘅運動啦，係咪？咩運動都好嘅。食完飯落去行下嗰個急步行啦都得嘅，咁就唔一定話我真係要走去打場波啊咁樣嚇。咁缺乏運動咧會令到我哋脊骨有問題啦，創傷所以呢位球員咧都幾大鑊啊，中間俾人踢。咁不過咧，平時我哋講嘅創傷咧，唔
唔一定咧，你唔可以講添，跌咗喺條街嗰度，然後即係要入院，去到 A&E 嗰啲先叫創傷嘅。可以係咧，突然間呢位哥哥有人開到門，一壓落去度，咁佢嘅脊骨都可以叫創傷嘅。OK， 即係話呢一啲突如其來嘅壓力咧，係一個好突然嘅，都可以令到我哋脊骨會錯位嘅。所以呢個叫創傷啊！嗱，你有創傷啦。OK， 好，不過咧，好啊，第三個就係過度勞損。咩叫過度勞損咧？即係話長期你都會重複性做同一個動作。例如，如果你對電腦就喺度成日撳住個 mouse，係咪？如果你做護士，可能係要搬人嘅長期一個動作啦，或者係搬嘢啦、文件啦，呢啲都叫過度勞損。好啦，第四係姿勢不良啦。你見到個小朋友咧，成日就即係趴喺度做功課啊，咁呢啲都姿勢不良啦，坐喺度嗰啲都係唔啱嘅。咁啊，另外就係情緒壓力啦，呢個比較即係深遠一啲。咁啊，因為點解我擺情緒壓力喺度咧？因為其實我哋身體咧同埋嗰個 mind 咧，即係我哋個心情個情緒咧，其實都同即係都係掛鈎嘅。即係話咧，你唔開心咧，你個身體咧唔會好健康嘅。你會發覺，你有冇見過一個好緊張嘅人？不過你身體咧係好放鬆嘅，唔會嘅。你緊張啲身體嘅啲肌肉梗係繃緊晒㗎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咧嘅情緒壓力咧，對於成個脊骨嘅健康其實都有一個間接上嘅影響喺度，所以大家都不能即係唔可以忽視呢樣嘢啊。好啦，咁啊，唔好翹腳坐啦，咁啊，即係姿勢上嘅影響啦，係啦，好多人即刻呢個都會即刻擺翻啲腳落嚟啦，係啦，翹腳發生咩事咧？因為翹腳咧會令個盤骨咧係會有啲移位或者旋轉嘅。咩叫旋轉咧？因為我哋睇一個人咧係 3D 嘅。咩叫 3D 咧？即係話我哋咁樣睇，可能我哋個盤骨有啲高低，不過我哋一樣可以令個盤骨喺上面睇係會有旋轉嘅。尤其是啲女士咧，如果大家如果着裙啊，甚至乎嚴重啲着褲咧，行下條裙會歪埋一邊嗰啲咧。其實即係話咧，呢個盤骨咧就已經有一啲錯位嘅問題，有啲旋轉同埋高低。咁其實咧，翹腳亦都加速呢個問題嘅，就令到咧我哋啲肌肉咧，除咗唔平衡之外咧，亦都令到我哋傷過啲血液咧嘅循環咧會失調嘅。咁所以翹腳咧，就點解成日睇報紙翹腳唔好咧，或者會影響脊骨啊？就因為其實會影響個盤骨。好啦，其實個盤骨有咩咁緊要咧？因為盤骨咧。就係我哋身體咧，成個地基啊！人咧就好似起樓咁，頭先啦都見啦。我哋為咗頂住我哋個頭啦，我哋嘅脊椎喺中間嘅。不過乜嘢承托我哋嘅脊椎咧？就係我哋個盤骨，就係我哋成棟大廈嘅地基就係個盤骨。好啦，如果你個盤骨係一高一低，咁啊即係差唔多咧。你起呢棟樓咧就係長短裝啊，僭建啊，OK。咁所以咧，我哋嘅脊椎又點會咧係會生得直咧？就一定係會側埋一邊，令到我哋個頭同埋個盤骨咧係需要互相平衡咧，導致到咧有高低膊，或者個頭會側埋一邊。好似好複雜咁，其實好簡單，都係做個實驗啦。不如我打歪自己個頭先，打歪咗啦，或者大家試下歪住個頭啊！而家你望到我哋嘛，歪晒啦，同埋啲形象都唔啱啦。好啦，如果我條頸同埋個頭咧一路都係保持住咁樣歪咧，咁我都要生活㗎嘛，咁我仲要做啲咩咧去平衡翻自己個影像咧？我不如喐條腰啦，我彎條腰咪可以就翻，係啊，咁我就翻咁樣咪得？哇，咁樣好樣衰咁樣上網。好啦，樣衰嘛，因為神經系統係需要平衡嘅，所以如果我哋條頸係有少少錯位，即係話我哋都唔係真係好平衡的話咧，其實我哋身體其他部位咧係必須作出一個反應去平衡翻自己，咁人類先可以生活得到。咁所以咧就話，如果你個盤骨都歪咧，咁其實我哋個頭都會側埋一邊咧，幫助翻嗰個形象。所以
所以先咧，即係你會見到有啲人行路咧，行親都係歪嘅，又或者咧佢企喺度咧，可能係大細面啊，或者係可能高低膊啊，其實呢啲都反映住咧佢嘅脊骨係有問題啊。咁啊係幾特別嘅一個即係病徵啦，可以講俾大家聽咧，其實有冇歪嘅。咁呢啲咧其實本身其他醫生係唔會講嘅，只要脊醫我哋先會講整體上，就唔會淨係某個器官咁樣講啊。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圖咧，你見到如果個盤骨咧係歪咗咧，我哋嘅脊椎都會歪埋一邊咧去就佢啦，好似我哋起樓玩啲積木砌積木咁樣啦。啊，有啲地方咧，如果太過轉右嘅，我哋就轉翻左；太過左咧就轉翻右，可以平衡翻。咁亦都因為盤骨高低咧，所以咧導致我哋隻腳咧都會變成咧係有一邊咧嘅膝頭哥咧就會開始係扭埋，多數咧就向內扭嘅。所以有啲人咧開始慢慢就轉移咧，你見到我由個頭開始一路講到落個底嗰度，就係開始講埋隻腳啦。就係隻腳嘅膝頭咧內側開始勞損啦。點解呢啲人膝頭咁快內側會痛咧？你會發覺成日痛都痛內側咧，其實同個盤骨咧就有啲關係嘅呢個位。咁所以變咗咧，多數都係歪咗低啲個邊嚟嘅。咁令到咧，亦都咧個隻腳咧就開始咧就係、甚至乎有啲我哋叫做 pronation 一啲內反腳啦。咁調翻轉咧，有人問我可唔可以下面影響上嚟㗎？都得嘅喎。即係話如果你有扁平足或者膝頭曾經受過傷咧，亦都會慢慢影響咗盤骨歪，令到脊椎歪咗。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成個人咧，點解我哋話脊醫咧唔係淨係睇某個器官，係睇成個人，就係話我哋一定要係睇成個人嘅結構。佢先可以醫到人嘅。咁啊，當然啦，我哋最希望咧，自己梗係 balance 啦，即係話平衡翻啦。咁我哋嘅身體嘅神經訊息咧，就應該係會發揮最好嘅作用啦。好啦，咁啊，最後咧，臨休息之前咧，我都教下大家咧一個簡單嘅脊骨健康檢查，其實係好簡單嘅。咁啊，首先咧，第一。嗱，睇下我哋咧，如果我哋嘅脊椎咧，頭先我哋講喺後面睇應該係直嘅。咁有啲病症呢叫脊椎側彎咧，就係叫彎啦。咁大家都會講一講嘅。不過咧，一個簡單嘅測試咧，就叫 Allen test， 就好簡單嘅。將一個人咧喺後面睇，向前彎腰，睇下我哋個背脊，究竟我哋嘅肩胛骨有冇邊係突出嚟，就會知道佢究竟有冇脊椎側彎啊。有冇人想出嚟做示範？做個病人示範，出嚟啊！免費嘅喎。好，呢位先生，大家俾啲鼓勵。不過呢位先生唔好意思，要你除呢件衫。唔係唔使除晒嘅，冇咁興奮，係啦，冇錯。好啦，咁啊背住大家啦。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咧，要測試嘅病人咧就向前彎腰，雙手垂低咁樣。大家咧喺後面如果比較近呢個走廊嘅人咧，你會見到咧，究竟佢背脊咧邊邊咧係會有啲高，邊邊會低，或者係有邊啲嘅問題。雖然咧佢呢邊咧係左邊高，不過本身咧因為佢個肌肉咧呢度係有問題嘅，所以佢先會呢邊高嘅啫。咁不過咧，如果佢上面肩胛咧都比較平衡啲 ，OK。咁所以咧佢都唔算話即係歪得好緊要嘅。不過佢呢度係有少少歪嘅，不過係啦。好，起身，你都冇嘢。係啦，呢個咧都幾特別喎，因為咧佢就唔係真係有側彎症，而係咧佢嗰度咧嗰個位置咧，因為係啦啲脊椎有問題咧，所以啲肌肉咧就會即係叫做拱起咗，所以嗰個地方都有啲問題嘅咁所以變咗即係係啦，佢雖然就冇側彎症，不過真係有其他問題咯。OK， 好多謝你，先生。有冇多個啊？出嚟啊！如果方便的話。
都係啦，咁啊，即係都係企喺度啦，就雙手垂低啦，向前彎腰啦，雙手垂低，係啦，咁啊睇下背脊後面邊會高啲，邊會低啲啦。咁佢都唔係好差喎，雖然佢呢邊都有高少少，同埋條腰左邊有少少高，係啦，咁即係話你有少少 S， 不過就唔算太差嘅先。好，可以起身啦。咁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測試，就係測試一就係一個 Allen test， 就睇下你有冇側彎症嘅。好啦，咁第二咧就係咁一個直立式嘅睇個姿態。仲有冇人出嚟啊？呢位先生，紫色衫出嚟。咁啊，其實好簡單咧。嗱，不過咧，我多數咧同埋檢查咧係可以企前少少，等前面嘅觀眾都可以睇到。就係咧，我會咧叫個病人咧就係原地踏幾步，原地踏幾步，係啦，唔係我哋嘅正改，係原地踏步，好。之後咧就拍埋隻腳，好啦，向前望，嗱，好啦，首先咧，大家見到咧，我寫出嚟嘅咧就係話，首先睇個耳珠先，個耳珠嘅意思咧就係話佢耳珠最底呢一度，咁咧睇下佢係咪一高一低，尤其是後面嘅朋友可以睇下，邊高啊，邊低啊？右邊，哇！你都好犀利喎，你可以做醫生。其實咧，因為咧佢個高低唔係好犀利，好少嘅啫。不過係嘅，即係右邊係低啲嘅，左邊高啲。好啦，第二個點咧就係個膊頭嗰兩點，就係話咧睇下我哋個膊頭開始轉落去嗰個懸崖邊啊，邊高邊低咧？係啦，左邊高啊，好明顯啦，呢個即係呢邊咧就高啦。呢邊人低啦，係啦，佢特登要整好啲，所以我叫佢咧一定要咧原地踏步，因為咧原地踏步咧就會將自己嗰個神經系統咧去翻最平常嗰個嚟，係啦，佢自己就唔會即係扮嘢咁樣特登要挺直。好啦，之後咧第三個位咧就係個皮帶位，差唔多一個盤骨，因為盤骨咧左右邊咧都有一塊骨喺度嘅，咁所以咧不過咧呢個就比較難去睇，咁所以咧我就同佢檢查。嗱，不過咧呢位紫色先生咧有個咧好嘅好嘅習慣啊，大家知唔知道？係啦，佢袋住一個非常之富有嘅銀包喺個右邊度，太多錢啦。係啦，就因為咧，如果佢咁樣坐落去張凳嗰度，咁佢個盤骨係點啊？幾咯，即係好似翹腳嗰啲女士咁咯。所以咧都係會盤骨嘅。咁其實咧，佢個盤骨咧就都係左高右低，係啦。有時如果我哋譬如話你著皮帶咧，比較容易啲去睇啦。或者咧，如果我哋現到個褲頭出嚟咧，咁都可以見到究竟邊高邊低嘅。其實我都明嘅，大家有冇睇到邊高邊低？係啦，呢邊高呢邊低。好，你可以做醫生。嗱，所以咧其實咧都可以即係會見到咧。其實一個人咧，就算我哋企直都好咧，其實我哋嘅脊骨都會有少少左右唔平衡。咁呢個係好常見嘅。咁呢個測試咧就可以講俾我哋聽咧，究竟我哋即係站立式嗰時咧，其實我哋嘅脊骨係咪會有錯位嘅問題？咁其實即係話人都有錯位。OK， 多謝你，睇翻。咁咧。成2個鐘好難捱嘅，所以變咗咧，我哋咧梗係要大家試下啦。好啦，其實好簡單咧，因為地方有限啦，咁可以咧試下，即係每2個人一組，2個人一組，咁咧就試下咧就係 check 下究竟咧第一個測試就係你嘅組員有冇側彎，同埋第二究竟佢係正常嘅脊椎啊，定係佢係哇呢個都歪得好緊要啊 ，OK， 同隔離嗰個咧OK， 咁可以做少少嘅檢查。咁不過咧，如果你覺得
嗰個係值得俾各位同學係各位嘅同工係值得出嚟俾佢睇到，哇！呢個真係有問題咧，不妨舉個手俾我過嚟檢查嚇。做咩？係啊，佢超多關灰色衫加州同事，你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好啦，首先第一個測試係咩啊？向前雙手彎腰，入去唔低，多得啦90度。好啦，哇，好開心喎！真係見到喎。嗱，右邊呢個肩胛咧都拱起咗啦，咁就呢邊咧就冇咁犀利啦，所以就都幾明顯下啦。咁佢都應該係嗱，逢親拱起嗰邊咧，再講多啲嘢俾大家聽。就係多數咧係向嗰邊彎嘅，即係話向右越彎型，係啦，向右越彎。多數拱起，因為咧點解咧？拱起咧嗰個身體咧就會有一啲旋轉嘅，就好似啲扭毛巾咁樣，所以佢就會將個肋骨拱起。唔好意思，我突然間好慢啊講嘢，要你關注啦個好 OK 呢個好啦，原地踏幾步。好啦，又攤埋隻腳向前望。好啦，首先睇耳珠先，佢都唔係好長頭髮啫。右邊低啲，低啲。嗱，大家你會見到咧，佢其實個頭咧，其實好明顯都係少少側埋咗右邊，係咪啊？條頸有少少側埋右邊，膊頭咧。都係左高右低啊，似乎佢全部都傾右喎。好啦，盤骨，唔好意思啊，希望你唔介意。係啦，睇個褲頭位啦，都係左高右低喎。咁即係話咧，好似比薩斜塔咁咧，佢全部得晒右邊嘅。係啦，咁點解咧？因為其實佢嗰個脊骨咧，如果佢係彎向右邊咧，其實個重心力咧，其實都會偏右嘅。咁不過咧，好特別嘅，就係、是、大家唔好意思，望向大家。頭先我講咧，有啲地方咧就要轉向右啦。咁身體為咗平衡咧，佢咧個五官咧有啲就要擺喺左邊，有啲咩擺喺左邊？冇錯，佢個顎骨啊，佢顎骨咧係側咗去左邊嘅，所以咧點解有啲明星都要揾笛衣咧？影你個樣咧，但係其實點解會咁樣咧？就因為咧，因為個頭咧長期要平衡翻佢嗰個側埋右邊，所以佢嘅頭嘅重力咧就會偏左。所以佢嘅顎骨咧個重力先會偏左嘅，所以點解有啲人咧影相喂你大細面喎，你笑你顎骨成歪埋一邊喎，咁其實點解咧？就因為本身個脊椎都係會側埋一邊。左，多謝你，多謝你。用力過度會，不過咧有時就所以咧，我哋都要檢查翻即係整體上其他嗰啲器官啊，即係話係咪都係會全部側埋一邊咧，或者佢本身即係都要問診啦，即係問下佢平時嗰個習慣係咁樣咯，係啦。咁啊呢個係幾得意嘅，咁啊所以不妨都睇下隔離嗰個樣係咪歪嘅喂，係。嗱，我哋試下，不如好啦，用多5分鐘啦，好簡單。大家都企起身啦，坐得太耐啦，係啦。好啦，大家隔離如果識嘅都檢查下啦，試下啦。最好女檢女啦，男檢男啦。